哇！終於都落機啦，嚟到酒店同大家睇下間房先。會，嘟嘟嘟嘟，俾大家睇下。係啦，望下望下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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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其實都唔錯噃。好，咁就由於阿 Miss Vincy 就話咧，我太中意翻工啦，咁所以咧，佢就將公司張凳咧帶咗翻嚟。唔錯啊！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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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係唔錯啊個景。我諗可以好好休息下，真係。咁啊，我又可以預備今晚上堂嘅嘢啦。